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嚟介紹呢個拉麵膠，咁其實就好好拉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拉好長都唔會斷，而且咧就完全唔黐手，都好好篤嘅，係啦。咁仲可以拉到個膜出嚟嘅。都係拉到個膜，係咁好好玩嘅，係超好玩啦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就撳 like 啦。今集我就唔會教點做，但係如果你想我教你點整嘅話咧，喺下面留言同埋記住 like 㗎，多 like 我真係會做㗎。記住訂閱我啊！拜拜，好好玩啊！